咁都得？你哋係咪都係咁樣理解 fallen on deaf ears 㗎？你哋做 reading 嗰陣時，喺一啲俾建議嘅情況當中，成日都會見到呢句 idiom fallen on deaf ears， 千祈唔好字面解啊，笑爆嘴啊，俾考官見到你啊，一定笑你懵盛盛啦。其實呢句話嘅真正意思咧，係人哋俾你 advice 嗰陣時咧，就好似對住啲聾人嘅耳朵講咁樣啊，講咗等於冇講，所以嘅重點應該係聽唔入耳。好似阿媽咧，日日都叫我哋早啲瞓㗎，不過全部都係 fallen on deaf ears， 左耳入右耳出，完全聽唔到。咁講到啲 C idioms， 梗係最好配個對手啦。如果我哋喺 reading 見到 someone is all ears 嗰陣時咧，就唔係話嗰個人咧身上面咧變異生咗好多片耳仔喎。其實咧佢想表達咧係呢個人好專心聽啦，好有興趣想知咧，或者準備好專心聽嘅意思。例如咧，我每次聽到有人講八卦嘢咧 ，then I'm all ears， 洗耳恭聽啊！兩個 idiom 一對比，係咪易記好多咧？所以我叫你俾 like， 千祈唔好 fallen on deaf ears 咯，一定要 be all ears， 留心聽。